買咩你嚟俾阿叔問？嗱，你唔好掂啊！你個手唔好掂，唔係整死啊！大力索，哇！菜鹹魚味啊！係咩味啊，叔兒？係咪醋啊，萬冰？係啊，啱晒啊！好，好隨爭住。阿萬冰係咪俾佢聞多樣啊？諗住？好啊，好啊，嚟啦！佢鬆我爭啊頭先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又鬆咗你先。喂，呢樣最難，好呢樣得。哇！試下聞啦，大力索。哇！咩嚟㗎？佢索支咪，支咪塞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支咪塞嚟嘅真係咩嚟㗎？唔係冇啊！我個鼻塞嚟。係你個鼻塞嚟。聞唔到啊！聞多次。係1、2、3，聞啦。咩嚟㗎？你嘅手。我隻手。係你。我俾你聞，我俾你腳你聞啦，咩手你聞嘅咩？好真係喎，你輕鬆係喎。係啊，你睇係咩嚟，Suki？奶嚟㗎。好啦，有人聞，你啲係衰啊，萬天真係。佢哋帶晒我就可以拎開啦。嗱，我哋台面上邊咧就有10幾樣嘢，都好濃烈嘅味嘅。係。咁而家 Suki 咧，你就每個人揀一樣拎埋去俾佢哋聞。好嘢。就睇下佢哋聞你開埋幫手啊！快啲，你嚟做咩？我兩個手都係試聞嘅。冇手啊！好啦，Suki 你揀第一樣埋去俾佢聞先啦。好。好呢個啦，優仔。嗱，台下幫我計分睇佢哋有冇聞錯啊？係啦，各位師傅做證啊。好，聞啦，優。好，手記，唔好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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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聞咗得。啊，講啦，講啊。洋葱，啱啦。啱嘅。2號，Suki打聲啊，好頻能啊嘛。仲新喎，香港小姐嗰晚啊，好明顯係啊。好，2號仔，佢聞啦。咩嚟㗎？榴蓮。好嘢喎，佢嗰個唱腔榴蓮真可愛，榴蓮有冇好？可以，3個仔魚蛋醬，好易啊呢個，好濃烈啦，得唔得？生果嚟嘅。喂，唔好索油喎，佢掂咗啦已經，其實橙啊，得唔得？係咪橙啊？我哋要限時啊，其實呢陣時橙啊、西柚啊嗰啲唔好㗎啦。好，你4號仔預備大力索，好嘅，咩嚟嘅？好啊。咩嚟㗎 ？M 嚟㗎。哦，佢話 M 薑啊，好啱，係 M 薑係咩喎真係？好，冇錯。好，到你，好咩嚟嘅？係，佢呼吸好急促啊！好，咩嚟嘅？好似好燒烤薯片，係嗰個燒烤味啊！好嘢喎！好，到你，好真係冇，路好似想打人咁啊路，好嚟啊！咩嚟嘅？係神犬拉西咩嚟嘅？咩嚟嘅？神犬拉西咩嚟㗎？辣椒咁嘅。辣椒啦，好嘅，好7號仔，7號仔穩陣係啦，幾位淡定啊，淡定有錢剩。好咩嚟嘅7號仔？去邊㗎？嚟咗啦，佢已經嚟咗啦，喺前面啦，你試下。7月14啊，聞唔到。7月14聞唔到？哇！竟然攞埋嗰粒嘢埋俾佢聞啊！聞唔到啲鼻塞咯。真係。孫啊，冇錯，好嘢，個個都答到啊！